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再次係代表國際差傳協會今日母親節同在座各位嘅母親嚟到係問安。咁亦都係多謝梁牧師嗰個嘅邀請。牧師俾我嗰個題目咧，中文就係一同辨別真理的教會。但係如果我睇埋英文咧，就多咗少少嘢嘅。英文咧就係話 Discerning Truth as a Church for Freedom。多咗乜嘢咧？就係最尾嗰一橛就係嗰個得自由 for freedom。咁呢個係我哋嗰個嘅目的或者係目標。所以我咧就係用翻呢個英文題目嚟到作為大綱，同大家嚟到係簡簡單單三點嚟到係分享。首先咧就係要知道我哋嗰個目的係要得自由，要得到自由嘅咧，我哋要做一啲嘢嘅。有一啲行動就係要辨別真理，一齊嚟到辨別真理。咁但係因為我哋想嗰個效果係廣大嘅，唔好係少少嘅影響。咁所以咧，我哋嗰個形式咧就係要一齊整個教會一齊嚟到係辨別真理，唔係淨係你自己咁簡單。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咧，就睇翻下主耶穌自己初出嚟傳道嗰陣時，佢宣講咗喺路加福音第4章18節有一句咁嘅説話：主的靈在我身上，因為他用膏我，叫我傳福音給貧窮的人，差遣我報告被擄的得釋放，瞎眼的得看見，叫那受壓制的得自由。原來天父差派耶穌基督嚟到地上啦，佢嗰個嘅目的，俾佢嗰個使命，就係要挺啲人係得釋放，得到係自由。咁唔單止主耶穌自己係咁講，使徒保羅同樣嘅教導喺加拉太書第5章第1節，保羅係咁講：基督釋放了我們，叫我們得以自由，所以要站立得穩，不要再被奴僕的轄制。同一章遲少少，第5章第13節，保羅再次係咁話：弟兄們，你們蒙召要得自由，只是不可將你們的自由當做放縱情慾的機會，總要用愛心互相服侍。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咧係好清楚啦。主耶穌嚟到咧就係要我哋係呼召我哋係叫我哋咧就係得到自由。咁但係呢個係乜嘢嘅自由咧？咁樣呢種係咩嘅自由咧？咁而家咧21世紀啦，好多人咧對嗰個自由咧有佢自己嗰個諗法㗎。唔少人咧就係話自由啊，自由咧就係話你想做乜嘢你就做乜嘢，隨時隨地咁樣做，你想點做都得，唔需要咧就係同任何人嚟到解釋，唔需要任何嘅交代。換句話嚟到講咧，係一個唔需要負責嘅，完全冇責任可言嘅。咁但係咧呢個唔係神俾我哋嗰個嘅旨意啊！啲人咧，好多人咧就係忘記咗咧，原來我哋做任何嘅嘢啦，任何嘅行動咧，都係有後果嘅。咁當然呢個後果啦，可以係好，可以係壞。如果我哋係諗住我哋想做乜嘢就做乜嘢，唔需要計較嗰個後果，幾時做都得嘅話咧，實在呢個咧，我哋俗語就叫做放縱自己。咁如果我哋係放縱自己咧，我哋唔單止係得唔到自由，反為咧就係俾我哋自己嗰個嘅罪性咧，就係控制咗、束縛咗係我哋。咁翻去我哋主席同我哋讀嘅呢個今日嘅經文約翰福音第8章32節，你們必曉得真理，真理必叫你們得以自由。講到好清楚啦。如果我哋係認識嗰個真理咧，我哋咧就係有呢個自由。相反嚟到講，如果我哋唔係認識個真理，我哋信咗嗰啲係謊話、謊言，聽人哋俾人呃咗，我哋咧就係被束縛、被捆綁。咁但係好可惜啦，喺
以往嗰100年以來咧，整個社會嗰個大嗰個趨勢咧，就係絕對真理嗰個地位咧，越嚟就係越降低，越嚟越係走下坡。啲人睇嘢咧，就係越嚟越唔客觀嘅。相反嚟到講，相對主義就係嗰個地位係越嚟越係升高。啲人睇嘢咧就係好主觀，從佢自己嗰個角度嚟到係睇，就以為係真啦。咁啊，有啲人咧就係話，哦，有你嗰個真理，有我嗰個真理，但係至於普及真理或者係普遍嘅真理 （universal truth） 咧，根本就係唔存在嘅。佢哋否認話呢個世界有普及嗰個真理。咁啊，另外咧，有啲人咧就話啊，對於你嚟到講咧，可能係真嘅，但係對於我嚟到講咧，唔係咁喎，我唔係咁睇法喎。咁大家係點樣回應咧？咁嗰個真正嗰個睇法，原來咧就係根本就係冇你嗰個真理呢一回事嘅，只係有事實同埋你嗰個嘅見解。你嗰個見解就係你嗰個嘅觀點，你嗰個睇法，你嗰個諗法。可以係真，亦都係可以係假。原來咧，客觀嘅真理咧，就係可以我哋靠啲事實嚟到係驗證嘅，可以做啲研究，做啲 research， 知道嗰個真實情形係點樣，睇下咁啊就係可以證明得到啦。但係相反咧，主觀嗰個嘅社論或者係輿論咧，只不過咧就係啲人嗰個嘅意見或者係偏見。可以睇得好準，係啱，亦都可以係錯。咁啊，但係咧，偏偏咧喺而家呢個世界咧，整個社會同埋我哋嗰個敗壞嗰個罪性，我哋嗰個肉身嗰個舊我，同埋我哋個敵人魔鬼撒旦咧，就係用盡佢嗰個方法嚟到係用啲講大話，用啲謊言嚟到係挺我哋混淆啊！咁啊，講到講大話咧，相信大家都呢個有好多人生經驗都知道噶啦。咁啊，不過咧可以係有兩大類同大家分析一下。第一大類咧就係隱藏 concealment， 即係將嗰個真相咧就係唔話俾你聽嚇。咁啊，舉一啲嘅聖經裏邊嘅例嚇，譬如係創世記無論係亞伯拉罕也好，或者係佢個仔以撒也好。當佢哋係遠遊去到外國嗰陣時，咁樣咧，佢都叫佢自己個太太，你唔好認係我嗰個太太啊，你認做係我嗰個妹，咁就好啦。OK， 隱藏佢嗰個真正嗰個身份。第二大類咧就係偽造 falsification， 即係將一啲假嘅嘢講俾你聽，請你係信以為真。又舉一個聖經裏邊嘅例，用翻創世記。今次咧就輪到係雅各啦。雅各又係因為想得到佢父親以撒嗰個嘅祝福，咁樣佢同佢媽媽就夾埋咧，就係假扮佢自己嗰個孖生阿哥以掃。OK， 咁啊著曬以掃嗰啲衫，咁啊甚至將啲羊皮咧擺喺個頸嗰度，挺個父親睇嘢就睇唔清楚啦，但係聞到我個仔嗰啲衫嘅味道喎，一摸落去後邊好多毛嘅喎，好似個大仔咁樣嘅喎，咁就信以為真。咁當然啦，唔係單止係呢兩大類啊，仲有好多嘅唔同嘅組合㗎。咁啊，即管同大家係講幾樣嘅常見嘅呢個組合啦嚇。第一樣嘢咧就係半真半假。即係將啲真嘅嘢同埋啲假嘅嘢混埋一齊，請你聽到嗰啲真嘅咧，咁啊以為假嗰啲咧都係真嘅，咁啊就係信晒。又舉一個例啦，《創世記》當嗰個蛇嚟到係試探我哋嗰個先祖亞當夏娃嗰陣時，引佢哋係食禁果。咁佢點講啦？咁佢咧就話你們不一定死。因為神知道你們吃的日子，眼睛就明亮了，你們便如神，能知道善惡。嗱，佢將嗰個真嗰個部分咧食咗
呢個分別善惡樹嗰個果能夠係分辨善惡嗱，呢個係真嘅喎，佢講出嚟。但係咧，佢咧就將嗰個壞處咧就係收埋咗啦。佢明明咧就係話係呢個，佢話你們不一定死，唔係一定死㗎咁樣。咁當然佢哋冇即刻係倒閉啦，冇肉身嗰個死。但係因為佢哋犯咗罪啊，佢哋唔聽神嗰個吩咐，唯一一個吩咐俾佢啫，佢哋都唔聽。咁啊就係已經係犯咗罪，就係同神隔絕，靈魂嗰個死已經係開始啦。所以佢哋被驅逐出離開伊甸園。第二大類咧就係誤導 ，OK， 就係專登引你嗰個思維咧走錯另外一個方向嘅。舉一個嘅現眼嘅例啦，譬如而家係美國收好高嘅關稅，咁啊美國個總統特朗普佢點樣為咗自己嚟到辯護咧？咁樣佢咧就係公開嗰個呢個招請嗰啲報館啊、電視啊，咁咧就整咗啲圖表啊，就係逐個國家列出嚟啊，呢個國家咧就係嗰個關稅咧就係50%，另外一個國家咧呢個國家我哋好多100%，咁啊有埋晒嗰個方程式係計出嚟嘅喎。咁但係咧，如果你係讀過係經濟嘅話咧，你就會明白得到啦。原來關稅根本就唔係咁計嘅，佢只不過咧就係將嗰啲貿易赤字，如果人哋買美國貨係唔夠美國買嗰個國家嗰啲貨咧，佢就當咗人哋係佢咁樣啦。所以話要罰你嗰個關稅要好重，但係佢嗰啲定義咧係錯誤嘅，根本就唔係咁樣嘅。第三大類，惡意説實，即係佢講嗰啲嘢咧係真嘅，但係咧佢嗰個出發點、嗰個動機咧就係想害你嘅。又舉一個聖經裏邊嘅例腓立比書第1章第17節，保羅就係咁話嘅。佢話：那一等傳基督是出於結黨，並不誠實，意思是要加增我的捆鎖的苦楚。原來嗰陣時咧，保羅咧就係同嗰啲猶太教嗰啲人咧嚟到係作對，可以講話猶太人同呢個保羅作對啦。咁樣咧就係嗰陣時就係將保羅就係拉咗去坐監噶啦。咁但係嗰啲猶太教嗰啲人咧，竟然咧就仍然出去咧就係傳基督喎。傳基督啱唔啱啊？當然係啱啦，冇講錯噶嚇。咁但係咧，佢哋嗰個用意咧就唔係話我哋傳福音做翻神要我哋做嗰啲嘢，唔係。佢哋咧嗰個心裏邊點諗咧？好啊，而家保羅你俾嗰啲官員拉咗，我哋專登去嚟到傳基督，挺嗰啲官員咧就睇見你班呢個基督徒咁抵死啊！我拉咗你坐監，你都仲敢喺出邊嚟到傳？好，我而家就係將呢個坐咗喺監裏邊咧，我哋加添佢嗰個嗰個痛苦，更加嚟到係迫害佢嚇。講佢哋傳基督嘅係真嘅，但係嗰個係惡意嘅。最尾另外一類就係迴避問題。迴避問題咧，大家亦都係，如果你睇新聞咧，就係好會睇到好多嘅例啦。所有嘅呢個政治家好多都係咁樣。如果你問佢一啲嘢，佢講一大餐，但係佢唔係答你嗰個問題喎，將自己嗰啲好處啊嗰啲咁嘅嘢咧天花龍鳳，但係講完好耐之後咧，根本就冇答到你嗰個問題。佢避開咗。聖經裏邊又舉一個例，創世記。咁當該隱殺咗佢嗰個弟弟亞伯嗰陣時，神就係問佢：你個兄弟亞伯喺邊度啊？咁樣，該隱點答啊？佢話：唔通我係我嗰個看守我弟兄嘅咩？你估我係邊個啊？我成日要睇住我細佬㗎咁樣。佢有冇直接回答到神嗰個問題咧？冇。神實在已經知道㗎啦，但係佢就避開咗。好啦，咁如果係有咁多種唔同嘅呢個謊言，
我哋點樣可以分別到係嗰個真理出嚟咧？咁樣舉一個例咧，大家容易明白一啲。將嗰個嘅原則講俾大家聽。當我後生嗰陣時咧，呢個世界咧就仲未發明有 GPS 呢一回事嘅嚇，全球定位系統。咁我哋如果係想去旅行，咁啊點算咧？冇 GPS， 咁啊就要揸住一個嘅指南針同埋一個地圖。嗰個指南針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幾時咧呢邊係北，呢邊係南。咁啊睇下你想去邊度啦嚇。如果譬如你想向，譬如嗰個前邊就係北，你想去西嘅，咁你咪轉左咯。你想去東嘅，你咪轉右咯嚇。有嗰個指南針啊，你就知道呢一個嗰個方向咧就係咁樣噶啦，唔會改噶啦。咁啊你就知道嗰個 direction， 你嗰個方向應該係走邊邊。咁然後嗰本地圖咧就係詳細咁樣將嗰條路約莫有幾長啊，去到邊度要轉彎轉另外一條路啊，咁樣話俾你聽。咁啊要有啲咧就係唔改變嘅嘢嚟到俾你作為準則，嚟到係等你知道邊度先至可以去到達到你嗰個結果，嗰個去到嗰笪地方。咁喺屬靈上面一樣嘅，我哋要需要咧知道一啲嘢咧就係唔改變嘅，係唔會話朝令夕改嘅。你點樣嚟到跟隨咧？點樣嚟到追咧？咁樣咁啊，翻嚟我哋今朝讀嗰個嘅經文啊。今日咧，我想同大家首先咧就講兩樣嘢先。第一就係嗰個能力嗰個來源。如果我哋想知道嗰個識得辨別真理，我哋要依靠啲咩嘢先？嗰個我哋嗰個靠山係乜嘢？第二就係知道咗用乜依靠乜嘢啦，我哋嗰個方法。我哋再讀多第32節一次啊！你們必曉得真理，真理必叫你們得以自由。讀埋英文，英文咧就係睇得清楚，更加清楚。Then you will know the truth， 留意嗰個 the 字 ，and the truth will set you free。睇英文咧，你就會睇到咧，佢話 the truth， 即係話指定某一個嘅真理，唔係話一啲普遍嘅知識、普遍嘅有啲嘅嘢，你知道咗知識豐富咁就算啦。咁好啦，如果係要知道某一啲嘅真理，你就可以得到自由。呢個真理又係乜嘢嘅真理咧？咁樣睇埋下文，跳到落去第36節。36節就係話，所以天父的兒子若叫你們自由，你們就真自由了。呢一段經文咧，原來咧上下文咧就係互相呼應嘅。上文就係話你曉得真理就會得自由，下文就係話你天父嘅兒子就係俾你有自由啊！你叫你自由啦，你就真正自由啦。所以上文講嗰個真理咧，實在就係指翻下文天父嘅兒子，即係耶穌基督。嗰個意思即係話，如果你係認識耶穌基督，你係真真正正知道佢嘅話咧，佢就可以俾我哋係真正嘅自由，將我哋係釋放咗出嚟。咁呢一個道理咧，實在約翰咧就喺約翰14章第6節講得更加清晰啦。喺嗰度佢咁話：耶穌說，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主就係話，我就係嗰個真理，我就係嗰個生命，我就係嗰個永生。如果你唔係靠住我，唔係藉住我嘅話，你根本就去唔到天父嗰度，你根本唔能夠係同神係建立到關係。咁所以咧，如果我哋係認識神嗰個兒子，我哋就係認識真理，我哋咧就係可以係得到自由。咁唔單止主耶穌基督就係嗰個能力嗰個來源，聖靈亦都係嗰個嘅能力嗰個來源。約翰福音第16章第13節係咁話：但真理的靈來的時候，他要引導你們進入一切真理，
因為他不是憑着自己說的，而是把他所聽見的都說出來，並且要把將要來的事向你們傳達。原來聖靈呢，就係真理嘅靈，佢嚟到嗰陣時咧，就會將一切嗰個真理嚟到係教導我哋。咁如果有聖靈教導我哋一切嘅，我哋會唔會就係懵成成乜都唔知呢？唔會啦，我哋唔會被人欺騙啦。我哋咧就係真真正正認識到真理啦。咁唔單止係咁樣，保羅啦亦都係喺哥林多後書第3章第17節，佢話：主就是那靈，主的靈在哪裏，那裏就得以自由。咁啊，原來聖靈咧，除咗係真理嘅靈之外咧，佢亦都係自由嘅靈。聖靈喺邊度，邊一度就係得到自由。所以咧，主耶穌基督又係真理，又係可以釋放我哋，俾我哋自由。聖靈又係真理，佢就係俾我哋真真正正自由。兩樣 OK， 我哋認識到真神。當我哋如果係認識耶穌基督啦，有耶穌基督喺我哋嗰個生命裏邊，有聖靈喺我哋嘅生命嗰度嗰陣時咧，有兩個後果會發生。第一樣積極嘅，我同大家睇咗呢一樣嘢先。林前第2章第14節，保羅就係話：然而屬血氣的人不會領會神聖靈的事，反倒以為愚拙，並且不能知道。因為這些事唯有屬靈的人才能看透。嗱，原來如果我哋係有聖靈喺我哋嗰個生命裏邊咧，我哋就係屬靈嘅人。我哋屬靈嘅人咧，所以咧我哋能夠係知道晒、看透晒聖靈嗰個事。我哋唔再係懵成成啦，唔會係似嗰啲未信主、屬血氣、屬肉體嗰啲人。佢哋咧就係睇聖靈嘅嘢咧。佢唔明白㗎，因為佢根本係冇嗰個嘅 capacity 啊，冇嗰個嘅嗰個機能啊，能夠嚟到係體會得到。咁除咗係我哋認識咗呢個耶穌基督有呢個本事，能夠係睇透聖靈嗰個事之外咧，仲有第二個後果。我哋睇埋係約翰一書第4章第6節，約翰係咁講：你們是我們是屬上帝的，認識上帝的就聽從我們，不屬上帝的就不聽從我們。從此我們可以認出真理的靈和謬妄的靈來。嗰個後果咧就係，如果我哋係認識神嘅咧，我哋咧就係能夠認出真理嘅靈。咩叫認出啊？認出即係分辨得到啦，識得辨別啦。真嗰個靈，我哋係認識；假嗰啲謬妄嘅靈，我哋亦都係可以認得出。咩係謬妄啊？謬妄就係錯謬嘅咯，荒謬嘅咯，令人迷惘嘅咯，令人迷惑嘅咯，呃你嗰啲咯。所以咧，如果你係有聖靈咧，你就能夠兩樣嘢分得清清楚楚，你唔再會係俾人呃啦。好啦，咁如果我哋知道咗嗰個能力嗰個來源咧，就係一定我哋係依靠耶穌基督，依靠聖靈，知道嗰個靠山係乜嘢啦。我哋一定要同佢嗰個關係建立得好緊密。咁仲要同大家咧講埋嗰個嘅方法啦，點樣可以得到將佢哋嗰啲能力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使到出嚟咧？咁樣又講另外一個例啊。咁當我未全時間侍奉出嚟嗰陣時咧，我喺金融界咧就係做咗有30幾年嘅工作，其中有一段時間咧就係幫銀行做嘅。咁嗰啲銀行咧就係點樣教佢嗰啲員工嗰啲 tellers 啊，銀行嘅出帳員啊、出納員啊咁樣嚟到係將啲真假鈔票嚟到係認分得清楚啦。咁樣收到譬如一張大嘅紙，500蚊紙、100蚊紙。咁嗰啲人嗰啲 tellers 點樣嚟到睇咧？咁原來佢訓練佢哋咧，就係真嘅鈔票咧，就係有幾種嘅特徵嘅。佢哋一睇攞咗張鈔票嗰陣時咧，
佢就睇下嗰啲譬如嗰啲水印啊，睇下佢有冇啲嗰啲字啊，咁樣嚟到睇。有真嘢嘅就係真嘅鈔票，冇嗰啲真嘅嗰啲特徵嘅咧就係假鈔票。咁啊，所以嗰個原則咧就係話，如果你係想分辨嗰個真假咧，就係對真嗰個一定要係好熟悉，睇到晒佢，知道佢啲特別個地方喺邊度。咁而家咧，我哋20世紀、21世紀，我哋喺呢個社會嗰度，就算係喺宗教嘅圈子裏邊咧，原來咧好多假嘢嘅喎。嗱，舊陣時新約已經講咗俾我哋聽啦。喺耶穌基督嗰個新約嗰個時候咧，就已經有假基督、假先知、假使徒、假師傅、假弟兄、假見證，乜都係假嘅。咁你點樣認咧？你就要對真嗰啲係非常之熟悉啦。OK， 咁所以咧係希伯來書就係教咗我哋嗰個巧妙之處啊。希伯來書第5章第13節係咁講：凡只能吃奶的，都不熟悉仁義的道理，因為他是嬰孩；唯獨長大成人的，才能吃乾糧。他們的心竅習練得通達，就能分辨好歹了。佢話：如果你係只不過係初信嗰陣時咧，你係只不過係一個 BB 仔嘅啫，你只能夠係食奶。咩叫食奶咧？食奶咧，即係話你唔能夠自己呢個好讀聖經嚟到係好清楚明白。咁啊就係要靠人哋譬如係牧師啊、主日學老師啊，佢哋自己讀咗啦，消化咗之後，咁樣咧將嗰個原理好清楚咁樣講翻俾你聽。咁奶咧就係已經消化咗嘅食物，咁嚟到係餵你。咁但係咧，你唔係成世都係飲奶嘅啫。當我哋係長大成人嗰陣時咧，漸漸咧大個啲啦，可以食乾糧啦。食乾糧咧，即係你自己嚟到讀聖經唔需要人哋餵你啦。咁如果你係熟悉聖經嘅啦，你嗰個心竅即係你嗰個心思意念，你嗰個心思嗰個官能嗰個功能，就係習練。咩習練啊？咁嗰陣時啲係文雅啲啊，習練即係練習，或者咧就係鍛鍊、操練、磨練。原來咧，我哋讀聖經咧就唔係淨係聽就算噶啦，我哋要活係用出嚟嘅，要 exercise 嘅，要運動嘅，要使出嚟嘅。使出嚟到咩嘅地步咧？就係要通達。通達即係話好純熟、好靈活嘅。即係人哋呢個打埋嚟嗰陣時咧，你就識得連消帶打噶啦。兵來將擋咁樣，識得隨時係應變嘅。如果你能夠係熟悉嗰本聖經，應用到呢個咁樣地步咧，你就能夠係分辨好歹，分辨善惡，分辨黑白是非。好啦，當然啦，你讀聖經你可以係自己一個人讀嘅，但係呢個唔係最好嗰個方法。《使徒行傳》第17章第11節係咁樣記載：這地方的猶太人比帖撒羅尼迦的人開明，熱心領受這道，天天查考聖經，要知道這道是否真實。原來嗰陣時咧，就係使徒保羅同埋西拉就係去到比利亞呢個地方，咁咧就喺嗰度同嗰啲猶太人咧嚟到傳講基督嗰個嘅道理。咁嗰班人咧就係 more noble， 係更加開明啦，更加係呢個真誠。佢哋咧聽當然係聽，就算呢個保羅講得精唔精彩咧，當然係精彩啦。但係佢哋都唔係話聽就已經夠啦，唔係。佢哋除咗聽之外咧，仲係一齊天天查考聖經，日日一齊嚟到係讀聖經。點解要咁樣講？要知道這道是否真實，要將保羅所講嘅嘢同聖經，佢哋嗰陣時用嘅聖經就係主要係舊約啦，嚟到係比較一下，究竟保羅所講嘅係咪同舊約嗰個記載係咪一貫嘅，
係咪係呢個完全係真實，完全可以全單接收嘅？咁點解係一齊讀就係最好咧？咁樣頭先大家已經係睇到啦。原來耶穌基督就係真理啊嘛。咁耶穌基督嗰個身體咪係包含咗所有嘅真理咯。乜嘢係耶穌基督個身體啊？基督個身體咪就係教會咯。提前第3章第15節係咁講：這家就是永生神的教會，真理的柱石和根基。大家留意下，係整個教會就係真理嘅柱石同埋根基。唔係某一個嘅牧師，或者一個嘅老師，或者一個神學教授。佢哋或者好出名 ，OK， 但係佢單丁一個人咧，就唔能夠代表係真理嘅柱石同埋根基。我哋要相信嘅咧，就係教會一路傳統一路傳遞落嚟嘅嗰個係經過係歷史考驗、經過時間考驗嘅係真實嘅嗰個就係一路傳落嚟嘅真理，係我哋係擺咗嚟到尾聲，一定要係堅信落去嘅。咁實際上邊嚟到講啦，箴言27章17節係都係咁話，佢話鐵磨鐵磨出刃來，朋友相感也是如此。中國人我哋有句俗語咧，就係刀不磨不鋒利，人不磨不成器。幾時咧都係要大家係磨練咁樣咧，先至會係真真正正係得到嗰個寶藏㗎。咁係如果譬如喺教會裏邊，你可以係鼓勵我，或者我有嘢睇差咗錯嗰陣時咧，你可以糾正我。有陣時或者你自己睇漏咗啲嘢嘅，我亦都可以鼓勵你、糾正你。咁樣我哋大家一齊學習嗰陣時咧，我哋夾埋一齊嗰陣時咧，我哋就更加互相建立咧，就係更加係呢個健康，更加係堅強。傳道書第4章都係咁話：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因為二人勞碌同得美好的果效。若是跌倒，這人可以扶起他的同伴；若是孤身跌倒，沒有別人扶起他來，這人就有禍了。幾時都係㗎。如果你有一班人，就算係冇事冇啲咩嘅呢個衝擊，咁起碼咧都係有伴，唔使咁孤單。但係如果係有啲咩嘅呢個攻擊啊，有啲咩嘅困難嗰陣時咧，更加係需要大家互相嚟到幫助啦。如果我哋是但其中有一個弟兄姊妹嚟到跌倒嘅咧，我哋可以扶翻佢起身嘅。咁但係如果你自己係自己顧自己嘅咧，可能你跌倒咗之後起唔翻身嘅喎，咁就弊家伙嘅咯。我知道啦，喺教會裏邊咧，亦都有啲弟兄姊妹咧唔中意係人哋管佢嗰啲事，佢亦都唔管人哋嗰啲事。但係呢個唔係最好嘅。最好嘅就係大家互相建立。咁好似係如果我哋將教會嘅弟兄姊妹用一條鐵鏈嚟到係作一個譬喻咁樣啦，每一個成員就係一個球啊。咁如果大家你建立我，我建立你咧，就所有嗰啲鏈咧，嗰啲 links 咧，嗰個每一個環節咧都係堅強，就冇一個 the weakest link， 一個最脆弱嗰個環節。如果唔係咧，教會有衝擊嗰陣時咧，喺邊度斷啊？就係最脆弱嗰個環節嗰度斷咯。咁從另外一個角度咧，如果教會我哋一班人一齊嚟到做嗰陣時咧，我哋亦都係可以咧係試驗諸靈係更好嘅。約翰一書第4章第1節，約翰就係話：親愛的弟兄啊，一切的靈你們不可都信。總要試驗那些靈是出於神的不是，因為世上有許多假先知已經出來了。嗱，如果
如果頭先講喺呢個係，就算喺教會嗰個圈子裏邊咧，仍然都有唔少嘅呢個異端想侵入，有啲邪説例如譬如話前一排好興嘅嗰啲成功嘅神學等等咁嘅嘢。咁如果係我自己一個人睇嘢嗰陣時咧，我嗰個知識有限嘅，我可以咧就係睇漏咗好多嘢。但係如果有一班人嘅咧，大家嗰個背景唔同，大家嗰個經歷唔同，我睇漏咗啲嘢咧，你或者從另外一個角度咧，你睇得清清楚楚，你可以提醒我話：喂，唔好咁喎，你會唔會睇漏咗呢樣嘢啊？諗下呢一方面啦。咁有陣時或者唔係我睇漏，或者係你亦都係有啲嘢有疏忽咗啦，我亦都可以係講翻俾你聽。咁如果我哋一齊有啲 checks and balances 有大家係互相呢個建立、互相輔助嗰陣時咧，我哋咧就唔會係咁容易俾人哋係欺騙咗，唔會係失到我哋嗰個自由。咁仲有一點臨到結尾嗰陣時，我要再強調嘅，再睇翻開始嗰陣時，我哋睇主耶穌嗰個使命，再睇多一次。主的靈在我身上，因為他用膏膏我，叫我傳福音給貧窮的人，差遣我報告被擄的得釋放，瞎眼的得看見，叫那受壓制的得自由。我相信啦，當我哋喺一齊辨別真理嗰陣時，主嗰個意思咧就唔係淨係叫我哋做唔好俾人呃到，淨係做一個防守嗰個嘅工作。佢更加咧就係要我哋就係成全佢嗰個使命啊！要唔單止係守，亦都係要攻，要將嗰個天國將嗰個福音嚟到係廣傳，挺其餘嗰啲靈裡貧窮嗰啲人係明白嗰個真理，就係得到係釋放，佢哋都可以得到自由，神國可以係一路係前進，一路係拓展。而家喺教會裏邊，其中面對一個問題嘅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哋做基督徒咧，我哋識得係享受我哋喺基督裏邊嗰個自由。咁但係咧，享受到自由嗰陣時咧，我哋咧就係有陣時或者會忘記咗，原來主係俾咗我哋嗰個大使命，係叫我哋係將我哋認識嗰個真理咧講翻俾第二啲人聽。嗰啲唔識嗰啲人，挺佢都係開佢嗰個眼，挺佢能夠係明白真理，能夠係接受主，能夠係得到係釋放，得到係自由。嗱，冇錯，我哋有我哋作為神嗰個兒女嗰個嘅權利嘅，無可否認。但係千祈唔好忘記咗我哋嗰個責任，我哋嗰個義務。如果我哋忘記咗嘅話咧，我哋第時見翻主面嗰陣時，主再嚟，我哋見翻佢，同佢交代嗰陣時咧，我哋就羞愧噶啦。我同你都會羞愧噶啦。如果我哋忘記嘅話，好啦，時間差唔多，咁今日要同大家係溫習一下，今日講咗啲咩嘢啦？第一就係無論係主自己嗰個嘅嚟到地上嗰個目的，或者係我哋作為教會嗰個目的。我哋都係要得自由，得到自由。要得到呢個自由嘅，我哋要識得嗰個能力來源係乜嘢？我哋要依靠乜嘢？就係依靠耶穌基督自己本身，依靠聖靈。我哋就係認識到嗰個真理啦。咁點樣同佢哋係建立嗰個良好嘅關係？嗰個方法係咩咧？就係透過聖經。我哋要熟習聖經。能夠係辨別好歹嗱，記住咧，幾時嗰個熟習聖經啦，就唔係淨係頭腦嗰個知識，亦都係要行出嚟嘅，應用到出嚟嘅。咁學習嗰陣時咧，最好就係教會整體一齊嚟到嚟學習，你建立我，我建立你。仲有就係千祈唔好係忘記咗我哋嗰個使命，唔好淨係守。亦都係要攻傳福音，將福音廣傳。
最尾一個 slide 啦。咁剩翻落嚟嗰個就係嗰個挑戰，同大家再講4樣嘢，沉氣啲。第一個挑戰就係，OK， 我相信在座嘅絕大部分都已經係信主，認識咗主噶啦，你已經係得救噶啦。但係你而家仲有冇係仍然都係被罪嚟到係捆綁？你會問我點樣仍然被罪嚟到捆綁啊？哦，如果你喺你嗰個行事為人嗰陣時，你係選擇跟呢個世界走呢個世界嗰條道路，你唔係跟耶穌基督嗰個吩咐，唔係揀佢嗰條路嚟到行嘅啦，你就樣樣嘢就係好似呢個世界仍然有條鏈鎖住你咁樣。你問翻下自己，你係咪仍然係受捆綁？如果你唔想受捆綁嘅，要點做呢？第二個挑戰就係要訓練自己實踐聖經。你有冇咁樣做？嗱，唔好以為咧就係我聽我哋即係好多嘅牧師啊，我哋有啲嘅出邊有好多好嘅講座啊，咁我聽好多，我知㗎啦咁樣。唔係淨係聽咁簡單。嗱，如果你唔係實踐嘅咧，你就會好似係水過鴨背咁樣，左耳入右耳出，聽咗你得唔到益處嘅。第三，好啦，如果你立定嗰個心志，你話我想係訓練自己實踐聖經啦。咁除咗你自己得益之外，有冇係幫助其餘嘅人一齊嚟到成長咧？唔單止係你係堅強，亦都係弟兄姊妹都係堅強啦。有冇？OK， 呢個要教會一齊做噶啦，唔係淨係你啦。最尾有做到呢個防守嗰個 defense 之外，亦都係要進攻嘅，要 offense 嘅。打波又要守又要攻嘅，你淨係守，你守龍門咧，你淨係俾人哋係猛咁砌嘅啫，唔能夠嘅。你要攻嘅，兩樣嘢都係要做。如果係咁樣做嘅，你就係似翻主耶穌基督咁樣承擔大使命，學咗基督嗰個樣式，有冇啦？我哋低頭同心禱告。親愛主，我哋恭敬嘅嚟到你嗰個面前，我哋感謝你係留低嗰個教導俾我哋，就係要我哋一同係呢個辨別真理嚟到係得自由。主啊，多謝你係我哋嗰個能力嗰個來源，你亦都係一路喺身邊嚟到係幫助我哋。主啊，提醒我哋幾時都係要努力用功，唔好係懶惰，亦都唔好淨係顧住自己，亦都係諗住係弟兄姊妹一齊嚟到前進，一齊嚟到係整個教會得到係健康堅強，能夠係將福音廣傳，到我哋見主面嗰陣時，我哋就係好開心咁樣嚟到係將我哋帶到嗰個福音去到佢哋嗰個生命裏邊，佢哋都係能夠係認識主，有好多新嘅弟兄姊妹加添喺嗰個行列嗰度。我哋為此係感謝神，你係使用我哋，幫助我哋，聽我哋做一個順命嘅兒女，奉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請會眾一同站立。